我係高估咗自己嘅判斷，高估咗我自己嘅判斷。咁我要承認為呢個決策當中咧，唔係最穩妥啊。咁同樣嗰個問題就出現啦。你根據10項原則，我去揀標。咁揀標咧，嗰度有成6、7間都啱心水嘅喎。你18間當中，你一定要喺呢18間點樣揀㗎啦嚇。你唔可以有任何嘅一啲啊。18間當中咧有5、6間咧都啱嘅喎。咁請問係咪你同我決定咧？嗱唔得，正因為咁樣咧，要開個業主大會。同意，因為咧呢一個咧，要開第二個業主大會。因為主席，因為我完全明白你呢個意思嘅，我哋計分只一樣嘅啫，每個人考試成績唔同，都會有唔同嘅標準。而我最擔心咩咧？頭先我啱答出一個重點問題，就係話，如果貴處有回覆或者冇回覆都好，係啦，市建局啦 ，OK 明白嘅。如果佢呢封信出現與否，我呢一刻我令到呢個顧問公司嘅報標成立咗嘅話，呢個顧問公司其實已經收緊每個業主嘅價錢。係未嘅，好，請補充。我覺得係。唔係，因為咧，你坐低啦，我哋嘢生又唔係啦，唔係你頭先又話有血啊，有剩，你都係大家傾下偈咯。而家都傾下偈，嚇，因為我可能都有啲疏忽，唔係好能夠係同大家去溝通。我繼續回應翻你正話嗰個問題。報標之後，佢成咗個標書啦，佢起價嗰個係㗎，即係因為你嗰個佢要進行一個程序，一邊做嘢，即係一邊做嘢，一邊先有批嘅，就唔係話一簽約我就俾錢俾你。咁此其一，第二咧，其實好多嘢咧，你個合約你大家商量嘅啫嘛。即係你話喂，我只話咪水同你講咗咯。如果我哋其實係咪可以列一個條款，就係話咧，我同你簽約，即係我哋同你簽約，咁咧萬一業主房協係咪市建局係接受我哋移申請咧，我哋將會咧係延後嗰個標書，然後嗰個合約嗰個施行嘅時間。你又可以傾㗎嘛？因為咧，我哋就想喺李主席同顧問公司傾條款之前咧，我哋咁多個業主可以了解到咧條款係啲乜嘢東西，作出意見俾業主嚟。取消佢先咯。嗱，我如果咁講嘅話咧，我就好希望你嗰條線有幾個代表出嚟見，因為好難下係一大班人去開到好難嘅，你揾幾個代表一齊。佢一齊去同佢傾好啲，你會熟啲，所以咧，我建議先開咗個臨時會議，咁多個人坐低，到底佢點樣選又好，淨係還是每一次再開咁多個人嘅會，大家當聽古仔咁聽係咩都好，俾大家個機會去了解呢件事。所以我話咧，唔好下一定要正式嘅主大會咯。即係我係我一個禮拜之前通知你哋，喂，呢度就傾下呢個問題，大家出席咯。主席，咁咪大家傾咯。完全明嘅，因為咧正咧就係我哋可能隔個時間比較短咧，大家好多問題唔清晰咧，引起呢一次我哋咁大回響啊！因為啲透明度唔夠清晰嘅情況底下咧，大家覺得點解啲條文又咁，有啲一句嘢咧，好似有啲嘢唔係個透明度好高啊！所以如果有呢個業主大會，就算哪怕邀請完之後，可能有200人坐喺度，可能大家講嘢嘅，可能有幾個核心人物喺度講嘅話，其實我覺得都唔緊要嘅，其實咁樣咯。所以我咪話咯，咁我咪例如你話同呢一個顧問公司去傾嘅時候，咁我咪幫大家會喺呢度開會咯，咁咪又得傾咯。我跟住就係幾時傾呢個就係。唔係等佢嗱，第一我哋嗱，因為仲有個聽你講咗好多程序啦，即係我哋請到顧問公司嘅話，有個公司當然同佢約時間啦，咁咧唔係唔好話多時間啊嘛。咁但係你放心啦，我冇乜所謂㗎，即係呢個即係如果大家你得閒嘅，
即係例如話不如咁啦，大家走緊，即係例如係早幾日通知大家，咁可能講翻，我好希望你有個核心人，你個人知啊，因為我覺得你可能有幾個比較熟啲多啲條文啊，係嘛？嗰啲條文，咁例如話一個禮拜我用嘅垃圾，我假設先嚇，你係其中一個代表，咁可能有幾個代表，咁你都可以用呢個去用㗎，係咪？咁我咪要通過我哋要同顧問公司去傾嗰個合約內容，咁聽下大家有冇咩意見。咁你咪搞出證咯，你覺得你係想出席嘅話，呢度咧我唔得閒就算咯。咁但係起碼你有幾個代表人物出席喎，唔係就變成得我出席咁就麻煩啲啦。其實可以嘅，主席，即係我哋所以就創傷咧，即係我哋擔心係咩咧？我哋幾時可以開呢個嘢啫？即係所以即係希望你可以加速到開呢個。嗱，我諗有樣嘢我希望你信任我啦，好，即係我即係做法律。我唔會點樣信任你啊！我哋咁樣你叫我信你，就係唔信你先。我哋係信你就唔會開呢個會啊！我都唔知道。但你唔好忘記。呢個會因為我公司大家開嘅，你唔知道即係如果我係獨斷㗎嘛，我簽咗啦。你試下。唔係我哋對事，你即係我哋對事唔對人，我哋想幫手而家出手想幫手，為你好。如果冇大報係啦，多謝你嚇。你去做呢樣嘢嘅。係啦。O.K. 所以主席，大家咧一個唔講上進又先，大家有一個擔心，所以呢個臨時業主大會咧真係有非常時，所以就希望可以加速度開呢個會。我哋係要想了解更多啊！如果咁講咧，我上次其實都唔一定喺。如果唔係呢幾日啲嘢咧，我喺台灣所講緊咁嘅天天教，你做緊咩我都唔知。因為我唔好意思，我哋要堅持呢樣嘢，即係我都覺得可能過往咧，我代表我啫嚇，可能都未雲福苑事件之前都未必好關心，有時收到啲通告咧，個左手交右手，咁因為雲福苑事件咧，所有人咧都好寒傷，咁亦都譬如嗰間阿咩迪之類，咁好似有本 booklet就喺管理處嗰度，咁因為聽聞就關於個 NDA 個 non-disclosure agreement 即係嗰個不保密不保密協議書嗰個情況，其實咧即係可能業主係咪好似話去睇嗰本 booklet 都好困難。咁所以 that's why 就算揾顧問好，揾工程公司或者做任何 tender， 有冇辦法改善嗰個透明度咧？主席，唔好意思啊，因為咧其實我哋其實都致電咗邱小姐咧，其中有個 point 咧，我都希望主席即係可能 clarify 翻啦，因為我哋都唔係即係識好多嘅啫。咁啊，邱小姐有提及咧，其實開標前咧，的確係要有個保密協議嘅，即係冇人可以會係即係要保密啦，因為連佢都未必知標書內容嘅，咁呢個係真係一個程序嚟嘅。但係開標之後咧，其實根據佢嘅理解咧，係唔需要去進行呢個保密協議啦。咁一般嘅大廈嘅做法咧，係將所有嘅標書咧會放喺大堂，又或者一啲公開位置咧，俾翻所有人去查閱嘅。咁所以都希望主席真係去 clarify 翻，即係呢個要求係點解啦，或者係因咩原因我哋必須要咁樣做，要咁公開。淨係 disclose 俾我哋睇就做得唔好咧？係啦，即係可能會唔會係大家有啲誤會啊，或者可能其實我哋嘅理解都錯咗，都唔定嘅。即係我都唔係話 challenge 啲乜嘢，我純粹想澄清理解、釐清件事嘅啫。咁樣揾下李生答啊，真係唔睇成啊！有理。完全想係好話有理啦，我經理要質㗎。我又問都唔出嚟睇好難啊！但係呢個我會同管理處去理解嗰個處理程序會係點樣好啲咧？就即係佢哋而家嘅程序即咁啊嘛，你哋去管理處就可以去睇呢啲嘅標書咧。
你睇啊嘛。咁就好似話佢有份好陌生人你哋以為處理，咁當然都要考慮一下，佢確定咗你哋係一個業主嘅時候咧，係咪都可以唔需要咩特別好陌生人咧？雖然唔好意思，可以考慮但我指一指少少，佢係需要確認業主。呢個當然係啦。咁我想問阿伯，如果我俾份標書你識唔識睇？我俾你坐喺度30日，你睇唔睇到？係咪先？家屬唔可以睇喎，居民唔可以睇喎，咁我有乜要住㗎嘛？咁我俾佢30日，佢都睇唔明嘅時候，咁點啊？可能仔女係咪可以攞授權去睇？係啦。可以嘅，因為佢管理處 qualify 你係佢嗰個女，即係有啲老人家真係可能或者一個哥哥，但係唔識睇。你確認咗呢個身份都可以嘅，對我理解。你嘅理解係咁，管理公司。所以俾我講一講，同埋我係問咗，因為咧正常做法咧係 copy 一份放喺座頭，咁然之後大家公開睇，無論家屬、居民、租客、住客，大家都係可以睇嘅，係公開得嘅。我問咗佢，我話呢一個係可以公開，開咗標之後係公開得嘅。咁所以其實點解要嘅業主先睇得咧？點解要保密協議咧？係你哋嚟嘅，並唔係法例，並唔係有人規限，同埋喺度競爭，可唔可以？唔係即係同埋你可唔可以承諾我哋咧？一切大廈維修，一切關於顧問啊、大廈維修啊，所有嘢你都公開透明，通知業主，要業主投票。咁樣得唔得咧？我哋其實最想嘅就係咁嘅啫，係咪？個理解上，咁樣樣，據我理解咧，警署係即係佢哋嗰個睇線嘅總部咧，就對於嗰個標書嗰個安排咧，佢哋就想集中埋喺呢件事。但係管理處唔係一般㗎嘛，係單止係要登記身份證。咁但係想如果係你我哋辦呢個事處可唔可以睇咧？如果我辦事處一定有睇到嘅。咁但係關管理處咩事咧？我哋嘅標書，我哋嘅維修，我哋嘅係嘛？關佢咩事咧？唔係你咁多份啫嘛，呢個10幾棟啫嘛。我哋又唔係攞走嘅，係 copy。係咪要走去管理？呢度我就管理處身體嘅。好嘛？標準就唔關管理處嘅。係啊，登記身份證咯，去嗰問佢，我話要登記身份證先俾睇喎。其實我相信應該你公開晒嘅一個單位咧，都俾睇。有一個緊急聯絡電話，有一個就唔係24小時開住個管理處嗰度 WhatsApp 俾個業主。係啦，你頭先話可能有條 link 係可以睇到，咁既然係有條 link 可以睇到嘅呢樣嘢係公開啦，就唔使又查業主，又要簽保密協議啦。我覺得你出嚟嚇。我總結下先，即係其實如果主席你可以同管理公司傾，就係用個乜嘢嘅渠道，用一個硬件攝信箱又好，定係 QR code 好，俾咩都好，乜嘢方法都可以。只係即係加強力度，俾大家都了解呢件事。OK， 可能佢唔相信。黃嘅發書啊！嗱，嗰個計程嗰度㗎。哦，但係我好想，我係咪嗱？我真係如果按照你呢度嗰個做法嘅話咧，咁我就真係照寫㗎啦嚇，即係照如果你話你做 voluntary meeting 嘅話，直情根本都唔睇呢啲嘢，因為我哋都彈性處理我哋嗰個問題。我哋今日問完，都唔係提咁多。但如果咁講就，其實你接受我做一個唔係一個法團嘅議員，即係一個咁樣嘅諮詢會，冇錯啦，係咪？我都覺得李生係咪？李生又係老師出身，又係法團主席，又係區議會主咁多年，
你講嘅就算唔係以法團你哋新聞，我都係牙子當金使嘅。嗱咁樣啦，好嘛？即係總結啦。係關於選票即係選票嘅原則等等嘅嘢，我覺得主要你哋好想搞清楚，喂，你要選票先，係咪？咁我會開一個諮詢會，聽下大家喂點樣選票，大家俾啲意見，係咪？咁俾咗意見之後咧，咁我哋就根據你呢啲咁樣嘅原則去選票啦。選咗5間，咁冇可能係18間冇達上會㗎。應該投票咪選啊全部。如果你選10間上會，咁都唔需要選啦，就上會。唔係，我想問咧，其實過去咧，因為好多時咧，任何選舉咧，其實最關鍵嗰個係授權票。可能根本咧，可能去到現場咧，搞呢個程序先，嗰個程序先。咁我哋即係定咗一啲原則去選個標，係唔係選個標，即係選咗幾間，係咪選幾個標先？選幾個標咁你要個劇場即係大會嘅標，係咪？嗱個程序就咁樣。咁咧，如果大會嘅標咧，咁我哋就會針對你初初選標嘅幾間，就擺上會裏邊大家嚟選決啦。咁樣就咁程序啦。OK，嗱好啦，然後嗰度，咁我講翻，然後咁我譬如就係所講，希望佢盡量可以壓後嗰個回收嘅時間，同埋正話所講，你哋好想邀請一啲屋宇署意見局嘅代表，我想問咧，講翻佢點解即係個原則，我哋大呢個咧，可以唔用授權票？其實咧即係呢個社區咧，有冇啲其他嗰啲志願機構啊，或者各樣咧都可以幫下呢件事，即係例如同市區重建局啊，又或者係同屋宇署啊講啊。我即係甚至乎我講個可能有啲可能同你有啲衝突啦，因為你之前係民主黨啦。咁我哋都有俾稅㗎嘛，唔係揾增大咯，你可以直接揾增大㗎，係啊。喂，民建聯唔使做。我諗我哋屋村嘅事情屋村自己處理啦。唔係啊，我有我唔求佢啫，但係佢食緊我哋啲錢㗎喎，同一時間。市建局嗰度咧，我相信我哋邀請佢直去做一個諮詢會嘅嗰個解釋。即係啱啱呢個先生嘅意見咧，即係除咗話即係講話揾增大咧，其實即係佢嘅意思係話，我哋當區有區議員可以揾翻相對應嘅區議員幫手反映翻市民意見，即係我哋並唔係一個對立嘅對象㗎嘛，係為以前着想㗎嘛，所以同一時間你如果可以邀請到嚟幫手嘅話，非常不可嘅。即係可能係可能其他機構都唔識咁多，即係可能係其他機構嘅。我完全唔能夠明確定佢。但係肯定，我相信請市區重建局嘅代表咧，去同我哋一齊去商量嗰個點樣樣選標。唔係啊，我想講埋咧，我最後一樣嘢咧，我唔想報東張西望啊。咁呢個係你嘅自由啦，我唔能夠有啲乜嘢。唔係啊，到時煩到你咋嗰時。係啊。我諗我孭咗呢樣嘢咧，就一定煩㗎啦。我咁都唔緊要，啊！即係呢個。即係想問我，唔緊要，你唔緊要，你問東張西望，我唔介意嚇，因為我哋而家都係即係呢個係不斷處理嗰個問題，係咪？我喺度提醒下大家，你呢個通告啊，即係下個星期六咧，我哋呢啲做消防演習。其實咧，我覺得咧，大家街坊都係
留意一下呢樣嘢，舒服演習。因為咧，我哋咁多年都冇陣識嘅，即係早火警試一試係應該用火警發生嘅時候點逃生，點樣去用嗰啲即係嗰啲消防設施啊！我覺得大家都要認真去對待下啲老路嘅即係如果啲年紀嘅大行動不便啊，如果你啲小朋友咁點樣去逃生啊？真係要實地去試嘅，即係會留意下啦，下星期六喎，晏晝喎。你介唔介意我咧？我想問多個問題，咁而家嗰份嘅所謂問卷，咁之前係話22號前要交啊，要成啊，係咪作廢？係咪而家下個禮拜嘅大會作廢用點樣借？我哋都要後續嘅。若果我邀請大家下個禮拜2點半嚟呢度去傾，我邀請埋市區重建局嘅代表喺呢度傾嗰個嘅招標，嗰啲點樣選標，有咩意見俾咧？或者你嘅意見又如何咧？下個禮拜6 2點半。又如何咧？你係約到俾佢每個通告。係啊，嗱，我而家咁樣定咗，你已經定咗先。我哋 OK 啦，我就收我嘅啦，我又出通告。咁我呢個聽日出到，星期一出到通告，將下個禮拜嗰個嘅2點半嗰個諮詢會改為選標原則嘅交流會，係咁樣。選標原則交流會，咁又如何咧？呢個建議係歡迎嘅，但係呢個會唔會有一個即係你團隊有啲法律效力嘅問題少低過？點解咁講咧？如果你請得到市區重建局甚至運輸局嘅官員落嚟見面嘅話，大家可以非常相信。只不過係呢一個嘅情況底下有冇啲文字記錄有翻個法律效力？當如果某一個嘅團體或者某一個嘅政府有啲前言説話嘅話，大家可以用嗰個為做個依歸去進發展之後嚟或者嗱咁樣，我成日叫你做一個必要嘅咧。佢有秘書我提早啲咯。如果改上晝又如何咧？唔係，都要就緊大家時間。因為你會通過通告去通知大家㗎嘛，係咪？你會話俾佢就係幾多個居民業主都跟行先啲開會，所以我建議你寫個文件通知大家有呢個會議。當有人參與嘅情況下，佢可以知道晒有咩政府部門嘅官員過嚟，你哋有乜嘢代表過嚟，而同一時間呢個法律效力上大嘅文件。若果我將個時間改為4點鐘咧，因為時間我冇可能去一個居民嘅。其實我哋意見咧，就想暫時全部停晒佢，重新嚟過政府嗰個流程係點樣先？依家我哋都唔知個政府流程係點樣搞。呢度我哋話講啦，全部停咗佢。正話講咗啦，我哋已經會寫信去呢一個嘅屋苑處。因為我哋市民咧，其實嗰個時間做緊咗我哋揾食嘅大佬，唔係話下禮拜又出席，再下個禮拜又出席，下個禮拜無了期咁佢哋講，係咪先？你等政府搞好咗個流程，究竟宏福苑發生咗啲咩問題？係啊！呢個係最重要嘅問題，完全都冇講呢個嘢。係啊，我都係講到呢啲嘅問題。嗱，講咗啦，信我哋會俾佢嘅。我哋唔係，我哋呢個係辦法嚟時間去解嘅。但係而家搞晒宏福苑發生咩事？好啦。講啦。
你賺10嘥大家時間嘅快係啦。今日幾多鐘頭啊？2點到而家。第三個。李生啊，其實你係代表我哋呢個韶關中心議題嘅，咁其實你係代表緊我哋同翻政府講，我哋唔做呢一個2.0嘅大維修，咁reject咗你嘅。其實你要跟住做好多點解你要做好多嘅程序？我呢個月我就要同你寫信，跟住即係如果唔得嘅情況，我好明白佢一定會reject你嘅，有機會，但係你即係你都要同我哋爭取到底，明唔明啊？你講我哋即係而家嗰個居民都話要即係好擔心所有嘢，咁你即係都係係咪啊？係咪真係約到政府個班人員話下個禮拜6日幾點嘅件事，同埋佢嘅團隊咧，點解你個團隊同你出面嚟嘅咧？係咪？我其實已經答覆咗啦，因為我哋話喺下個禮拜，我會取呢啲文件反映翻我哋呢個韶關中心嘅歷史咧，希望將整個嘅大維修咧係加大。係咯。傳銷啊！我哋建議係重新投票，係咪繼續做呢個維修？唔係話邊間公司嘅問題。你要重建到㗎，但係冇用㗎。佢就係幫你招標啫嘛，你其實嗰啲人係會咩嘢啦？我想問請教多樣嘢咧，即係2001到2003嗰陣時，收就好似即係唔係好多錢啦，聽聞又好似印象中好似有啲錢啦，即係大細單。嗱，因為咧其實咧有時我唔知你有冇買淘寶啦，買個水壺。30蚊咧就唔包郵，100蚊就包郵。咁你會買100蚊包郵啊，定係買個30蚊唔包郵咧？咁係有個2.0咧，聽聞就話有個4萬或者5萬嗰啲問題。得嚟得翻電台冇講呢啲啊？有啲係咪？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唔同嘅。明啊，大家都忙，我手解釋翻啊。你係咪要用嘅問題？唔係話招標，因為咧一開始有廣告嘅，一開始已經有廣告，就係話而家如果去寫封信俾唔同嘅部門，去終止又好，延遲又好，佢會做呢件事。個嘅原因嘅真都阿李生，我相信佢都聽得到㗎啦。到底係過往20年已經做咗一次，淨係還是最近事件，淨係還是係最近佢要獨立調查翻個9個月時間，到底結果如何先執行，淨係還是佢嗰個棚案定捉案定點樣樣嘅東西？呢啲種種嘅東西，我相信主席你會寫晒去封信裏面。係啊，你哋幾個一齊傾啦。所以就話，所以我先係話你乜都冇大嘅，我講嘅係你自己啫，我想知啊，大佬啊。唔係你唔好走啊！唔係你講嘢咧，你想講嘢真係嘅衰格嘅話俾你聽。你講嘢冇人身攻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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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好嘅嘢，大家討論，大家討論，冇人身攻擊啊！我哋忍咗你好耐㗎啦，已經冇人身攻擊。因為而家有聽一部分咧，有大部分啲業主咧都係覺得。係希望係可以停咗個市啦，係停咗。咁可唔可以
直播調查美國業主投票係完全嘅嗰個數據，佢同意90%幾個%有理由反對。嗱，我諗咧，信裏邊咧嗰個細節去諗下啦，即係可唔可以係兩樣嘢講晒？最好就能夠係中止，或者唔得就押後，咁樣樣，我話一個，即係我哋唔可以咁決斷㗎，因為始終辦事權係佢啦，係咪啊？上面就咁樣寫啦，但係我仍然希望咧，有一兩位幫手，甚至最好你幫我重建質素，嗱佢做還做。我話兩個人比較重要，我話佢真係。嗱，我相信咁多位市民出嚟咧，大家都係熱心想為件事好嘅。其實如果你想市民或者居民幫手儲件東西俾你，可以儲子彈同官員去解決呢件事嘅話，我相信大家會幫你手嘅。係啦，得唔得先？咁我首先邀請你先啦，冇問題嘅，我 OK 嘅，我可以嘅。但係都係大家可以喺呢個會議裏邊，可以將啲信息俾佢哋知道。我收到㗎啦，點會收唔到啫？講咗咁耐。係啊，有嘢你揾嗰啲會處嗰啲人啊，係啊，呢啲我哋嗱，我再三講，信裏邊咧，我再三講，信裏邊嘅地方，信裏邊咧包括咗，即係第一，我哋基於咧。最近嗰件事件發生啦，係嘛？我哋屋苑咧，其實喺01、02已經做咗次㗎啦，前幾日未做，前一日未做，已經真係未做，點解我哋要做第二次咧？係嘛？即係呢個喺緊時間底，我講緊公信嘅內容先，係。除咗啲圖書館呢樣嘢，仲可以講多啲嘢，就話我哋屋苑啲業主好聽話，我哋已經好積極做咗嗰個強制驗窗，係咪啊？我哋已經強得過晒㗎啦。咁咧就係話咧過往，即係我哋又好乖仔，佢哋驗窗咧又好多都有做啦。若果我哋再加埋咧屋邨管，即係上一次嘅維修都算 OK， 問題唔好大。亦都冇乜嘢石仔跌出嚟，冇錯，咁樣樣咧係呢啲全部係我哋基於呢啲咁樣嘅原則，好希望咧，即係特別最重要嗰件事件啦嚇，好希望咧押後或者終止呢一個咁樣嘅強制嘅維修令。我哋亦都好誠意咧邀請屋宇署嘅代表咧出席我哋嘅業主嘅諮詢會啦，即係同大家去解釋嗰個情況係點情況咧，咁樣咁啊邀請佢哋屋宇署，因為個令咧係屋宇署俾嘅咁啊問翻屋宇署咁啊希望佢咧就出席我哋嘅一啲嘅諮詢會，時間我哋就你啦，因為唔好話我唔得閒咁樣，時間就晒你啦。你定咗個時間，咁我哋就會通知居民係去即係出席個會，大家對面嚟交流，大致上內容好唔好？補充一句啊，主席唔需要你回應嘅。究竟而家唔去維修危險啲，定係維修危險啲？係啊，係回收危險啲，唔需要你回應㗎。李生，我喺度咧就自告奮勇。如果你話草圖嗰封信，我可以幫到手。你嘅文字去表達。OK， 我可以幫到手，就係寫呢封信。OK， 我可以寫封信，幫你寫咗俾你之後，你自己再真過，跟住葉柏權嘅名義就出嚟。我就嗰幾天有俾電話你，我一直緊同加個 WhatsApp 佢就係影咗有啲，但係嗱，即係佢就係影呢個位，跟住佢就無限放大，覺得成圈都係啦。我講咩啊？仲係影到高嘅時就係呢個位，咁你就以為成圈都係咁樣啦。
叫佢揀俾我哋咁多間公司揀咗嚟調啦。我叫佢咁，佢而家唔問，而家唔係。我諗唔係，因為其實佢由頭到尾都講一樣嘢，地本嚟係一個，即係你未搞掂第一步就唔好係第七步。大家最主要點樣？嗱，我就好多謝有兩位業主可以幫手我取嘢文件，唔使咧又係我即係冇參與。即係你而家都唔知出發成咩？你到時有啲報價係經過咩有嘅海嗰度有報價冇有嘅，咁嗰啲自己屋企你快俾佢。唔係啊！佢而家做緊一半嗰啲都要查曬。唔係講未拗掂嗰啲咁樣拆咗啲網落嚟，第日如果啲網冇問題，再上翻去嗰度10幾萬一等大啊，之後你啊！你發生咗你嗰啲網查，政府俾人洗版多啲好多嘅嘢。將佢變翻人實僆仔咧，變係咪有個醫生可以將佢變翻20歲啊？咁就係變翻
直播緊㗎，我哋節目出晒手，我係咁鬧人。你通知我哋有呢啲嘅新嘅政治，疫情需要你通知我啊，跟住我哋回收翻咯。呢6隻字幕就有㗎啦。你可以睇翻我哋嘅，依家都係直播緊嘅。你睇6個字幕就揾到詳細嘅資料㗎。我哋主要係 Facebook 直播緊嘅。稍後我哋如果翻去咧，我哋就會將呢個比較因為呢個受網絡嘅限制會係冇咁理想嘅。咁我哋而家有個錄影嘅位，就將佢擺喺YouTube之後咧，上咗咧，我哋將佢再擺落我哋 Facebook 度，到時就比較清晰啲嘅片。咁樣去睇法，多謝。因為有啲居民查詢啦，就我哋話可以聯絡我哋嘅機構或者睇翻我哋嘅直播嘅。咁啊，而家睇嚟都傾到睇嚟主席嘅發言已經完結啦，在場嘅人士亦都慢慢就減少啦。咁我哋即將會完咗呢個直播㗎啦。咁稍後咧，我哋可能會喺 YouTube 上翻一個清晰嘅版本，跟住再擺條 link 喺我哋嘅 Facebook 度俾大家睇。咁今日就喺荃灣中心呢度嘅2期呢度法團呢個會議咧，我哋即將會係完結呢個直播啦。多謝各位收睇 Show Up 社會紀錄頻道，拜拜。